呢五角粽隻隻都咁靚嚇，睇起身都有食慾嚇。大家好，端午節就到啦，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包粽。咁包粽咧，我每年都有包嘅，咁就睇下包多包少咁嘅啫。咁今年包粽都包到幾多㗎嚇？呢啲咧就係已經煲好咗個粽㗎啦嚇。主要咧就係應親戚朋友個需要，咪包多啲啦嚇。過後咧，咁啊有啲親戚朋友話仲有需要，咁啊包10零20隻添，咁我就繼續包啦，好冇？咁啊乾脆少少地拍條片咧。咁今日呢條片咧，我就精簡咗好多嘢嘅嚇，好似洗米啊、洗豆啊呢啲我就去咗啦。材料咧就粽葉、水草、糯米、綠豆、五花肉、鹹蛋黃，呢個乾貝啲瑤柱仔嚇。我哋翻到嚟咧就要將嗰啲綠豆同埋糯米咧洗乾淨，之後我哋將佢浸透佢嚇，一定要過面啲水嚇。如果索晒咧之後，繼續加水。綠豆同糯米咧，至少都浸得2到3個鐘。咁啊浸完繼續洗，兩樣嘢都係嚇。浸完咧就繼續洗，洗乾淨之後，我哋將佢調味。好簡單嘅，就放啲鹽就得噶啦嚇。嗰個餡佢有豬肉啊嘛，係咪？亦都有鹹蛋，有乾貝，佢已經係好好味噶啦。咁啊，仲有講下啲豬肉啊。咁切咗之後，你放啲鹽、蠔油、生抽。醃嘅時候咧，記得放五香粉。揸醃下佢，咁啊醃透之後就拎去炒，就係咁簡單嘅啫嚇。嗱呢幾張咧係我揀出嚟嘅爛粽葉，都洗乾淨噶啦嚇。咁你翻到嚟咧先洗一洗佢，因為佢好邋遢嘅。用塊布嚟到兩邊都洗一洗佢嚇，用啲布拖拖佢嚇。咁小心喎，因為佢有鋸齒嘅，好容易戒親嘅啦。我都俾佢戒親下嘅嚇。呢個要注意。每洗一張粽葉咧，你就揀開佢哦。呢張大嘅分開佢嚇，呢張細嘅分開下佢，特別細嗰啲嚇。將佢咧，你洗乾淨之後咧，將佢咁搭埋啊，將佢搭咗之後咧，將呢個頭剪咗佢，唔好剪咁落。你剪得落咧，嗰張粽葉咧，你一剪得落咧，粽葉咧就好易喺呢度一裂開，就喺呢啲位置裂開就爛嚇。咁佢有呢個結咧，佢就冇咁容易裂開嘅嗱，剪少少。佢口封住咗，冇咁容易裂開啊！條張粽葉嚇，咁一頭一尾咧咁樣剪一剪佢，即係等於依家呢啲咁啦。我都將佢剪咗嘅嚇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揾條水草一捆一捆咁紮住佢，喺度紮住咗佢，屈埋下佢，一紮一笪放落去煲。個水裏邊一定要放啲小蘇打，中小火滾佢15分鐘到。咁有小蘇打咧，佢就會令到啲葉軟身啊。又會青綠啦，啲粽葉咧又軟熟好多啦。OK， 嗱就係咁樣啦。嗱煲完之後，你繼續洗一洗佢。咁啲粽葉咧就唔係好大張嘅啫，好細張下嘅啫嚇。個角位咧最好接到第2張，你淨接一張好容易爆咗就穿啊嚇。一接到第2張，中間嘅接到得。好，咁樣最穩陣啦嚇。你可以啦，接住佢，咁呢隻手係咪可以喐動啊？繼續2張。咁所以就要安排好啦，係咪？2個角係咪？跟住放落去，嗱，淨係正中位係咪？好，開1、2，兩撥開佢咯喎嚇。綠豆咁啊，豬肉嚇，放半隻鹹蛋。3粒瑤柱仔，繼續放1湯匙嘅綠豆。嗱，放完綠豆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個角位簽大佢。粽葉好長啊，唔緊要。你冇咁兜啊，兜你攝唔入去嘅喎，你擋住咗，要喺呢個位置。輕輕拖下佢入去㗎啦嚇。OK 嗱，呢個係咪大咗好多咧？綠豆唔夠嘅，你加啲落去嚇。加米1、2，依家仲係未夠大，係咪？呢啲細嘅粽葉都好有作用嘅，攞張細細地嘅冚住佢，係咪？咁啊夠晒大啦，係咪？將大嘅粽葉接埋佢得㗎啦，呢啲係接埋佢之後，輕輕捏佢，屈佢過嚟，啲手指捉住下佢，到呢邊又係咁樣啊。拉佢過嚟嗱，咁實際咧佢就會有少少長嘅，長咗部分出嚟就可以剪咗佢。
呢個位接一接佢，OK 啦嚇。嗰條水草咧嗱，大概喺中間位置結結，就呢個交接位咧就喺呢個種嘅側邊啊。我哋將佢褪翻落嚟呢個位置係啦，托住佢側邊嘅位置，馬嚟呢邊啊，幫排喺呢個位置係咪？兜帶過嚟，托住佢咧，我啲手指要托住喎，咪線嘅喎係咪？托住就喺呢個位置啊，轉過嚟係咪？咁未得嘅喎係咪？我哋將佢穿過嚟，要兩條一齊碼住佢嘅，咪佢線落嚟嘅。穿咗呢條，穿埋呢條，係啦。OK 嗱，好穩陣嘅啦，已經係一穿咗過嚟之後就係咪？水草已經碼埋一齊啦，係咪？再綁一個結，穩陣啲嘅咪做。水土夠長嗰啲咪整多個生結添。咁呢個時候剪一剪佢，咁你解種嘅時候都唔使用剪刀噶啦，一拉佢就得噶啦，好靚啊呢種啊，係咪好靚啊？呢個五角種又唔使帽，又唔使成，又穩陣啊，簡單。嗱呢條水草咧搭過嚟，咁呢度中間位跟住拉過少少，呢個係可以有得勾住嘅嚇，整過嚟呢個交接位喺呢度係，攞過嚟，啲手指嗱要咁碼住佢嘅喎嚇，擰過嚟，搭過嚟呢度嚇，喺搭過嚟之後，托住佢。呢條兜底過嚟，就同翻呢條匯合係咪？轉一轉佢係啦，轉半圈之後，我哋將佢水草咧穿埋咗一齊，咁佢就好穩陣。OK 嗱，穿埋一齊啦，一定要打結喎，會散喎，你放咗手就係咪？再打個生結。OK 嗱，咁有得玩啦，咁啊到時咧食種都唔使用剪刀噶啦嚇。嗱，咁啊1斤米就600克計啦，咁啊再配250克嘅綠豆，最多去到300克，即係一半到啦。咁包出嚟個種咧，大概係26隻到。呢種細細啲隻都幾靚噶，呢五角種隻隻都咁靚嚇，睇起身都有食慾嚇。哦，死！呢啲咧就係煲完種嘅水嚇，咁我煲咗有成80幾隻嘅，一煲過啊呢個大度啊，但係剩下嚟呢啲咧咁少咧就冇可能用咁大嘅，用隻煲湯煲，加啲滾水落去嚇。中途係要加滾水嘅，要保持浸過面。好，冚蓋。滾起計4個鐘頭啊！好，嗱呢啲仲好方便啊，拉佢開。呢隻咧就係五角種啦。呢啲豬肉已經化晒油啊，已經煲到係咪？嗱食嘅時候咧，最好就一樣撈啲落去嘅，好靚啊！入口即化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去試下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，順便點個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